播得出街㗎呢個？仲係 BB size。竟然係，哇！想要好耐啦呢個。好啦，我哋第一個嘉賓就係 Steven 啦。好啦，戴上你聖誕帽之後揭牌啦。咁點解？即係我自己嗰份。重抽。2號。真係時間。哦。即係我攞。嚟啊，鏟佢啦！你攞晒嚟鏟。攞晒嚟鏟啦！你開埋佢啊！佢個身同佢個頭係兩個質地嚟，佢個身係光滑啲啊，跟住呢個係一個。Oh my god！有冇電啊？我想睇下佢。哇！佢裸體。頭先好多謝紙巾送呢個禮物，然後佢好得意啦。佢咧有樣啦，佢有 design 過啦，然後跟住佢個開關係一個好寫實嘅一個設計啦，好玩。跟住佢唔單止可以攞嚟玩，就可以作為燈飾啊！但係我哋未充電啊，所以我一開始以為係嗰啲應援棒，我一拎出嚟。都可以嘅呢個。邊一張啊？我好驚啊！點算啊？咩嚟㗎？8號嘢嚟㗎。6號。泡芙㗎！咁泡芙㗎！係有少少沙雕嘅 feel 咯，即係有啲搞 gag 嘅嘢。有送紙巾俾我啦，有送眼鏡俾我啦，我要戴係嘛？有 set 㗎，咩嚟㗎？係啊，多謝你啊！即係好多嘢喎，哇！呢個係正常啲㗎啦，係 Cry Baby 嘅卡套啊，仲有呢個係哇潤唇膏，真係潤唇膏嚟嘅。係啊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一沓海報。咁首先呢個啦，紙巾啦，好多謝啊！我收翻自己啊，咁仲有個屎喺上面嘅，係啊，好靚。咁之後潤唇膏有用啦，係啊，好有用，真係有用，我好中意嘅，我好中意，係靚嘅。我覺得成份禮物真係有心思嘅，只係其實我最中意係紙巾咯，有公仔嘅紙巾咯，用嚟抹屎係流，即係 OK，實用咯，真係堅實用咯，即係雖然嗰袋都幾實用。4號，希望下一個抽到4號啊！好啦，咁我好啦，我右優嚟嘅，我就呢張啦。係8號。好嘢嚟啊！你講。唔係通常講好嘢嘅應該係有啲。係啊。唔好試啊！你可以摸下佢先，哇！個形狀，佢有啲分秒喎，咪播得出街㗎呢個？哇！有啲，唔係呢個播得出街㗎。唔係我貓有嘅，紮住先。好啦，咁我首飛抽到嘅係呢一條青瓜啦。我相信嗱糧食咧係有限嘅，佢可能覺得咧
我平時食菜食唔夠啦，所以俾條咁真嘅嗱，有成隻手掌咁大嘅青瓜俾我幫你加餸。嗱呢支嘢咧，霎眼睇落去咧，應該有12啊13嘅。嗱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好嘅。當我肚餓嘅時候咧，我就會用呢個嚟將蘿蔔刀將佢切開啦，加餸啦。我會親手煮俾佢食㗎。我覺得呢一條青瓜咧，佢一定係自己用完覺得好用先俾我㗎。我覺得係真係好多謝呢條咁靚嘅青瓜。好正，唔係條青瓜係香嘅。長到我要先我覺得我要租報應啊！Open 5號，一個圓柱狀粗粗地長長嘅嘢。好黃標啊！似個杯。哇！真係好實用啊！真係覺得呢樣嘢，哇！真係呢樣嘢實用到我都可以擺 studio 台布嚟嘅喎，哇！食完嘢唔使整污咗張台喎。哇！呢個台布真係十分之實用啊！你睇下呢個包裝係啊，幾透明幾白啊！殺人嘅時候，你就去鋪呢張嘢啦，就去將一嘢將個屍體同啲血包晒起身。好驚！有，呢個係一個好有味道嘅嘢嚟。有味道？係啊，超級有味道嘅。做唔到正常，哇！最正常一個。你知道呢個我係專登揀咗一個係咩？係一個同喜茶嗰個鋪頭嘅一樣。成個屋企都係喜茶。成個屋企都係番喜茶。唔錯，呢個可以俾我平時喺屋企都可以感受喜茶嘅感覺。多謝，多謝。我揀中間呢張。係3號。超我覺得超精緻嘅禮物。多謝。有信㗎。哦，有信添，我哋睇一睇先。呢個信先睇咗先啦，好唔好？係啊。聖誕快樂！祝你新嘅一年可以開開心心咁過。呢份禮物應該唔算抽獎嘅。OK， 好，我哋睇一睇係咪真係唔抽獎啊？呢個有一個3件套嚟嘅，呢個係抽獎㗎。中間呢個係抽獎嘅，件係唔抽獎嘅。係啊，呢檔係唔抽好，獎。我哋先睇呢份，我睇呢份先好唔好？可以啊。好啊。呢個係一對襪，仲係 BB size。你可以放喺隻手度咯。可以啊，不過係蠟筆小新嘅，幾得意嘅 ，OK 嘅，係。冇着過嘅，冇着過嘅，冇着過嘅，新嘅。係一盒朱古力。呢個真係正，有心，真係有心。呢個超級得意，我覺得可以俾我阿妹着，係，仲係蠟筆小新嘅 ，nice 嘅，冬天特別款啦，仲係新嘅冇味嘅。係，呢個朱古力啦，冬日必備，係咪先？正嘅，最後一個超得意，呢個我俾100分，係真係冇話特別抽獎，非常之好啊，係。冇俾啲太抽象嘅俾我，例如嗰條黃瓜就。OK， 多謝。呢個啊，7號。Stephen 啊，係呢個超醜。咁首先係一隻公仔啦，你可以見到佢有啲毛啦，有3隻眼啦，然之後你見到佢3隻眼係未開，即係佢瞓緊覺啦，然之後呢度有4隻牙啦，唔知係咪真嘅牙啦，有啲醜啦。然之後有啲人話佢靚嘅，但係我覺得有啲醜。然之後佢可以剝褲咯，剝褲之後佢係冇嘢㗎啦，真係咁。好緊張啊！而家呢張啦，1號。
呢份禮物咧就幾有趣嘅，都幾應節嘅都。有冇啲特別意義㗎？有喎，真係係好係特登喺呢個節日應該要做呢件事。真係。耶穌套裝同埋地中海頭花。大家好啊！最近係我第二次復活，咁就為咗同你哋一齊過呢個聖誕節啦。咁其實啱啱先復活完啦，咁聖誕節啦，咁多位戴翻隻聖誕帽先啦，係咪先？絕對唔係頭頂凍凍地啦。咁去啊！咁大家聖誕快樂！你炒歌你要跳舞嘅喎。我都唔跳呢個，我都唔跳呢個。拉龍套，儲錢啊！呢個真係，我以為聖誕儲錢用嘅。跳啊！係耶穌真係有心啊！真係。哇！呢個好靚啊！呢個好靚啊！呢個禮品，哇！真係從細到大第一次接觸到呢啲咁靚嘅，好少會收到呢啲咁有童真嘅禮品啊！係好有用啊！我諗住呢個聖誕我應該儲1000蚊出嚟啊，應該可能。終於到我份禮物啦！你份禮物咧？哇！相對於我，竟然係薰衣草香珠啊 ！Oh my god！哇！想要好耐啦呢個，想買都買唔到，知唔知我阿媽喺法國度爬到巴黎嗰邊，真係埃及嗰邊都話冇貨啊！哇！我問法老王攞呢個嘅時候，法老王話：咁買隻貓俾我都唔買呢個俾我，黐線嘅佢都。所以呢個真係好想要，我想要好耐啊呢個。哇！仲要遲90日喎，我覺得真係超犀利。我死嗰日佢都未，佢仲有味。